家好，我係今日我哋嚟講買而家淨係整咗間。我們的休息室，yes，我教大家整嘢啊，我要攞定嘢，大家想整咩呢？係啊，就係上次應承咗大家整飛機㗎嘛，係咪？攞白色呢個，嗱呢個攞咗啦，呢個都應該可以攞噶啦。我以前做過，呢個係可以攞嘅，你哋中意攞就攞啦。跟住係要攞白色機門號啦，跟住就係係要黃金色啊，係啊，要整樓梯啊，白色樓梯最後一樣嘢。呢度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0，搞掂。我真係識整飛機啊！咁樣都算 OK。呢個咯，呢個而家呢啲唔使用，我哋就可以攞嗰個黑色組咯。呢個。